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魚頭豆腐湯超簡單。上一次起咗魚肉片炒咗唔係咁靚，剩低嗰啲魚頭啊、魚骨、魚尾啊咁樣。我就分開兩餐嚟煲啦。呢度係一邊魚頭同啲魚骨，而家煎下佢先至煲湯。我啱先洗乾淨嗰時呢，已經係攞嗰啲抹手指飲乾啲水㗎啦，可能啲屑呢未過得晒，所以仲有啲水喺度嗶嗶啵啵。每次煎嘢炸嘢我都好驚嗰啲油到處飛啊！而家要反轉佢再煎先。其實稍微煎一下佢就 OK 㗎啦，唔使煎到熟，因為我哋係用嚟煲湯啦，係咪？煲湯啊，突然間啊，一下都煲到佢熟晒，散晒添咋。加返少少酒落去，等佢去下聲。好，滗起佢，放埋一邊。你就攞個煲呢，煲滾水就放落去啊。你又可以直接放落去煲啦，但係呢，如果你怕嗰啲骨，即係嗰啲入邊嗰啲刺啊、啲骨啊，煲到散晒咁啊〜陣間呢，飲嗰時呢冇咁好嘅話，咁你就攞個湯袋裝起身佢先至再煲。特別屋企有老人家或者細路仔咁樣，佢哋唔識得點樣孭嗰啲骨刺咁樣，最好呢就攞個湯袋裝起佢先至嚟煲湯。好，煲水，水滾啦。而家呢，放個魚頭落去煲兩下先至放豆腐。我依家攞個袋呢，裝住個魚頭，個袋唔係邋遢因為個袋呢係我時時煲湯染晒啲顏色，有時煲豆咁快俾我夾爛咗個魚頭添，真係好多骨㗎，小心啊大家！你知埋依家呢啲魚頭呢，嗰啲魚骨呢，一煲呢佢會散晒㗎嘛，係咪？咁最好攞個袋裝住佢咯。你啲豆腐呢，腍㗎嘛，又驚嗰啲你陣間食豆腐嗰時有條骨篤咗落去都唔知最好攞個煲湯袋裝住佢，咁就安全啲啦。綁上少少好啲，等佢散開啲咁樣呢，就唔使實掘煲，鬆啲呢，就嗰啲魚肉呢易出味啲，放散啲。喂，擠落去由佢煲啦。睇下嗰啲骨都好勁㗎，篤晒出嚟。煲佢幾滾，等啲魚
有啲甜味啊出晒嚟啦，就放豆腐。豆腐呢，我買硬身少少嗰隻咯，分咯，都就嚟到期啦。嗱，依家佢滾啦喎，我而家呢，校返中細火。如果唔係呢，你開大火嘅話，好快煲乾水噶嘛。咪校返中細火，咪由佢慢慢煲。好啦，嗰個魚頭我哋又煲咗個幾鐘啦，最少有個半鐘啦。而家呢，留起嗰對魚骨魚頭佢上嚟，就放啲芫茜豆腐落去啦。哇！煲到啲水都白色㗎，咁先係靚㗎。哇！我啲骨都穿晒出嚟。鍾意食魚頭嘅可以蘸啲豉油淋上去，又可以食㗎啦。放返啲豆腐落去先，切開一片片。豆腐你可以咁大嚿切成4粒都得，我就鍾意大大嚿咯。先放嗰啲芫茜頭先啦，等佢出味啲啦。嗰啲後尾先再放啦。而家嚟加埋啲芫茜落去，就差唔多得㗎啦。只要係煲嗰啲魚湯耐啲啫，嗰啲芫茜啊、豆腐啊，好快嘅。後尾嗰啲芫茜啊，滾兩下就得㗎啦。哇！啲湯真係白雪雪、滑捋捋。放幾粒杞子落去，跟住調味啦。放少少鹽落去先，再放返少少白糖。等我試下味道夠唔夠鹽，夠晒，清甜啊啖湯，真係耶靚啊！哇，爽啊！解開個袋口，倒返啲魚頭、魚骨出嚟。大家倒嗰時小心下，因為啲骨呢真係好勁㗎。洗淨個袋就 OK 啦。一個魚頭豆腐芫茜湯得咗。如果大家想食返嗰啲魚頭同埋魚骨入邊嗰少少肉嘅呢，可以呢蘸啲蒜蓉豉油或者薑葱豉油落去啊，食返佢都 OK 㗎。睇見係咪好想飲啖呢？真係好清甜㗎，大家不妨試下煲呢個湯啦。好，一個魚頭豆腐湯，一個魚頭豆腐芫茜湯，就分享到呢度啦。謝謝關注，多謝大家收睇，喜歡的 like 或者加關注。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啦，拜拜。
哇，好辣啫！有冇搞錯啊？